多謝收睇兩頭頻道，我係一莎。我係 Man。明哥，我哋好似今年都未同大家拜年喎。咁而家我哋同大家拜個年先咧。好啊，你講先啦。咁祝大家一馬當先。咁我祝大家馬到功成。咁今日我哋有咩好介紹啊？我諗住今日同大家去食個韓國嘢。哦，部隊鍋係咪？唔係算係部隊鍋㗎。係咩？依間係fusion 嘢嚟㗎。哦。咁我哋稍後再同大家分享下咧。好，轉頭見。今日食嘢嘅韓國餐館咧，離 City 約莫係40分鐘車程。附近有個可以泊個半鐘頭嘅免費停車場。呢間寫住夜唔知乜乜嘅就係啦。呢度嘅裝修設計咧，同一般嘅韓國餐館有啲唔同。呢啲係黃豆粉同埋甜醬。酸蘿蔔、醬油洋葱、Kimchi，我哋叫咗份36蚊澳紙嘅牛肋骨意大利飯。Man 哥啊，係嗰個飯好好味喎，係啊，叫做咩名話？牛仔骨 risotto 好正啊！係啊，我初時以為好似嗰啲意大利飯咧，裏邊係生地咁嘅，硬硬地咁樣，佢完全唔係，佢係腍嘅，係同埋好香奶油味。係啊，好濃郁啊啲味。嗰個叫做牛肋骨，牛肋骨係牛肋骨，我覺得佢燒得好均勻喎，嚇，同埋佢有味嘅，非常之好。非常之好。跟住呢個係37蚊澳紙嘅甜辣炸雞。咁我哋又講下嗰個叫做酸甜炸雞。係炸粉啊厚一啲，好似啲雞肉唔係雞胸肉嚟嘅，係地咯。係咩？我食過又話滑喎。咁我覺得佢咧又唔會太酸，又唔會太辣，有少其實係好輕微嘅辣。係。咁佢面頭咧就揼咗啲花生粒。咁我又覺得佢做得幾好喎，成個醬啊咁樣，同埋佢個份量啊，嗰一嚿嚿咁樣又唔會太大嚿，咁又唔會話好細嚿咁樣嚇。不過粉漿就係即係略厚啲，厚咗少少。跟住係49蚊澳紙嘅鐵板大腸。咁又講下嗰個叫做鐵板大腸。又幾香口嘅喎，可能睇落好似好肥咁，其實食落口咧就唔係好肥喎，啲油即係好甘咯。我覺得真係食咗半年嘅先嚇，但係好味嘅。嚇，佢嗰種肥得嚟咧，佢唔係入口係漏嘅，嚇，唔係膩嘅嗰種肥。嚇，咁佢又香，咁佢就配咗啲韭菜，但係韭菜就有啲老渣嘅。咁就配咗一啲少少嘅包。你又可以用菜，咁你覺得佢膩嘅，你又可以配啲蘿蔔嚟食嚇，咁我覺得都幾好。但係我就嫌佢個
皮咧略為唔夠脆啊，都係。呢味係18蚊澳紙嘅 corn whips。咁就最後又講下嗰個炸粟米。幾香口啊！其實係炸定係烤咧？有似炸似烤喎。我諗係烤熟嘅。烤啊！係啊，咁我覺得又係好好味。咁佢就以孜然粉嚟做主味。咁就可以落啲檸檬落去啊，咁樣，咁我覺得都唔錯喎，真係。同埋粟米本身都甜嘅。係啊嚇，咁因為佢依間佢係做 fusion 菜喎，咁所以唔係一定淨係話韓國傳統嘅料理。係啦，冇錯。係唔錯唔錯嘅。未訂閱嘅朋友請你哋訂閱同埋撳埋側邊嘅鐘仔。你哋嘅訂閱同俾 like係兩傻頻道繼續嘅動力。今晚俾到兩傻一個新體驗，感覺唔錯。3個人埋單總數係142蚊澳紙。蚊哥滿唔滿意今晚呢一餐啊？滿意，都滿意。係咪都有啲 fusion 嘅感覺啊？係啊。嚇！咁我哋今晚韓式料理嘅分享咧就到此為止啦。多謝大家俾 like 留言留 emoji 支持兩傻頻道嘅朋友。啱聽啱睇嘅就請分享俾身邊嘅朋友。約定你哋下條片見。拜拜。